各位網友又嚟到生活大灣區嘅節目啦。今日嚟到咧就見到 Andy。上次我同你睇咗一啲樓，有冇心動過啊？真係都有嘅。咁啊，尤其是呢排啦，就跟佢好幾次啦，又上過去睇過中山啊、珠海啊、惠州啊。咁啊，覺得個環境以我而家咁嘅年紀啦，咁啊都真係有可能，真係未來都有啲咁嘅需要嘅。係啊。咁但係咧識得有啲朋友，咁都之前都有買過，或者而家已經係住緊喺上邊。係。咁啊都提醒我，咁佢話喂，唔係喎，都最近都有啲中伏喎，中伏位你要小心喎。係㗎。咁我又知道你咧好早期已經投入呢個市場，又買賣過好幾次啦。係啊。咁你應該咧就可以即係買樓下迷津。買樓咧，我就10幾年前都買過㗎啦。當年都買過常平啊。都好出名嘅樓盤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咧，嗰個發展商咧，其實都唔係個市道問題，係個發展商突然間失咗蹤。我做咗按揭都係冇房產證嘅。但係好彩租咗6、7年啦，出街咧，咁就都可以慶幸有二手市場，都肯我賺錢離場嘅。咁都 OK 啦。係啊，都賺咗10零20萬離場嘅。東莞樓嚟嘅。咁如果你早期嘅應該買翻嚟又唔係話。係啦。咁我覺得，咦，咁有得賺都 OK 啊，即係冇房產證都有得賺喎。咁我就膽粗粗走去咧深圳咧，春豐路嗰度咧，唔係春豐路，係叫做嗰個叫向西街，食雞煲出名嗰度。咁咧都買咗一間，嗰度咧收到樓嘅。冇問題嘅，有房產證嘅。但係咧嗰個商場咧，嗰個又係啲發展商又唔知糊里糊塗咁啊，又係爭嗰啲建築商錢，又係冇咗個商場。本來個商場好正嘅，啲大型嗰啲咩快餐店都喺度開，點知啊全部撤退晒，變咗散貨場。咁我就梗係唔制啦。咁啊到時好在咧嗰度地方旺，地點好，咁咧就某代理公司咧同我揾咗個客接咗手，都係賺啲啲，因為時間短。咁位置都好緊要喎，即係香港人一樣啦，都係要揀位置。冇錯。咁我今次又疫情前咧又膽粗粗，因為位置好啊嘛。咁我就聽人橫琴正喎，重點發展喎。咁橫琴買唔起啦，咁鬼貴。咁啊對面有保稅區，就係中伏啦。就係今日可能同你傾嘅咧，就千祈唔好再買嗰啲公寓啊、商住啊嗰啲咧，嗰啲真係好難搞嘅。而家我仲搞緊，不過好似有啲曙光咁啊，發展商仲有啲樓賣剩嘅，咁啊俾政府拍翻佢，咁啊攞翻啲錢去冚翻條數，睇下可唔可以幫到我哋啲苦主搞得翻入到伙啦。咁都係因為個 location 問題啦，政府肯插手搞啦。location 係好重要嘅，係咪先？所以你今次咧喺中山或者坦洲咧，坦洲同埋呢個嗰個石岐咧，或者惠州啦，咁你睇過惠州啦？睇過啦。咁你中意邊個區域多啲咧？咁你自己最緊要啦。咁同埋咧，最緊要搞咩咧？我覺得最緊要考慮睇多幾次，冇咁衝動。咁我話衰衝動，但係而家咧唔會咁衝動噶啦。咁咧發展商係點樣可以去釐定咧？發展商咧而家自從疫情後好多都即係露咗光啦，即係爆晒啦，咩行字頭啊，嗰啲咩碧字頭嗰啲全部都爆晒。嗰啲你都唔會再買噶啦，嗰啲係咪先？有貨你都唔敢買啦。咁最好買翻啲龍頭，比較上嗰個叫資金充裕啲嘅，最好買國企。咁啊係咪先？咁你國企有政府撐腰咁，阿爺頂住啊嘛。係啊，佢唔會死噶嘛。或者有啲真係好有實業嘅品牌，好似早排你睇格力嗰啲。嗰個 OK 啊，嗰個都 OK。嗰啲咪有實力咯，係咪先？佢國家扶持，仲有譬如遠洋地產嗰啲比較上國家扶持，保利嗰啲。嗰啲就
即係唔敢開100%係唔會有問題，但係機會率低咯。咁如果現樓就會唔會就冇乜擔心啦？現樓係更加好啦，係咪先？係嘛？早排你都好似睇過啲現樓啊咁，咁你嗰頭買嗰頭幾個月住緊㗎啦，幾個月又可以收到樓嗰啲，就 OK 啦，有房產證咁咪穩陣咯。好啊，咁仲要考慮個交通問題嘅喎。因為你話嗰啲香港人上去唔係日日，可能日日上去。如果你真係好似想退休嘅，咁你成日長住喺度冇問題啦，交通一次過嘅啫，係咪先？但係如果你上下去又落翻嚟，上下去又落翻嚟，咁你睇下考慮個交通費，咁係啊，同埋個好似上次屋苑班次都好緊要喎。係啊，好似上次嗰個上去睇惠州有個後生女30零歲，哇！又快卜取，咁因為後生仔就唔似我哋呢啲咧，可能退休上去就長住，咁你交通費嗰啲可能真係當翻工來回咁樣。嗰啲就要睇翻個交通費啦，同埋個班次啊。有啲咧屋苑話有班次，有屋苑車嗰啲咧，你特別小心，因為咧佢今日有唔代表聽日有，佢可能一日得一班。咁你大鑊啊！你有時咧仲等個班車，一日一班去一班翻咁咪好辛苦啊！咁嗰啲可能係嗰個人流嘅問題。佢整得嗰個交通俾你，一定係比較偏僻。如果唔係佢點賣嘅就係咪先？近嘅佢唔使整啊！你打的士都唔少過10蚊，係咪先？咁係啊，係咪先？好似你去喺隔離嗰個打的士都唔使10蚊，咁你點會整個交通俾個巴士你咧？係咪俾個出到巴士你咧？唔會嘅。咁所以你要考慮個交通費，同埋你買樓嘅能力啦，係咪先？後生女嗰個係嘛？佢幾廿萬負擔咧，好容易負擔，或者上下會就搞掂啦。咁如果譬如你咁嘅年紀嘅，咁你唔想上會㗎啦，希望一次過俾。咁你冇理由而家咁嘅時勢，你走去成副身家懟咗落去㗎嘛？係咪先？你要睇翻自己能力咯。係咪先？量力而為啦，一句講晒，係咪先？買樓就唔使咁心急嘅，最緊要自己因自己，係嘛？咁發展商一個問題啦，位置一個問題啦，咁接唔接近到現樓啦，都係要注意嘅啦。呢啲最緊要睇埋嗰個產權。你有啲出邊聽到有咩小產權證嗰啲咧，嗰啲咧小心啊！買咗都冇用嘅嗰啲，你有冇諗住貪平喎？哇！喺10零萬有個1000尺單位俾你，哇！買完轉頭都唔係你嘅層樓，轉頭拆咗都唔關你事，你原來買個使用權咁啊大煲啦，係咪先？咁你小心呢樣嘢啦喎，係咪先？咁下次你上有咩問題可以再傾，大家分享下啦。好啊。我即係唔可以話教人嘅，不過我對大家講下經驗咯，分享下咯，希望大家咧。真係想置業大灣區咧，真係要諗清楚，考慮多啲，睇多幾次唔緊要嘅，好嘛？多了解咯。係啊。